今季睇咗幾多場李文嘅賽事？都起碼有8場9場。今季都睇咗好幾場，都睇咗幾多嘅，即係幾多場啊？大概10幾場都有。哇！咁可以問你首先，你覺得我哋今季表現如何？今季表現呢，一開頭呢隊波都仲係未團結得好啦，都有少少散嘅。其實一開始啲球員都可能未習慣到聯賽，都踢得麻麻。一開始即係咁輸波嘅，但係去到季中嘅時候簽咗尼迪利啊、沙普夫對球隊嘅功力勁咗，同埋組織好咗。但係後尾就踢得越來越好啦，跟住喺精英杯仲可以攞到冠軍，真係令到我哋球迷好開心嘅。成個李文，你覺得呢個 performance 係咪跟 expectation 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咧？我覺得係完全兩回事嘅。第一，老細老闆呢，佢投放咗都好多錢落去間球會度，但係就排名即係聯賽嘅排名就竟然可以去到尾二咯，同我哋嘅 expectation 係完全差好遠咯。你今年 expect 啲乜嘢咧？我今年 expect 聯賽可以去到中上游。咁你有冇覺得我哋今季其實對 team 最大嘅問題係邊一個位？其實對 team 嘅最大問題係真係把握力比較差，係因為有啲球員呢，明明有啲機會呢係可以入波嘅，但係佢哋就唔入。咁你有冇覺得其實呢個把握力之外，有冇啲咩戰術啊嗰啲有冇問題？其他其實 OK 嘅，今季嗰啲其他，但係淨係把握力就差少少。最大問題就係唔夠團結咯，有時。團結。係。咁可以 elaborate 下點樣為之唔夠團結？即係有時呢，嗰啲球員呢，佢都係好獨食啦，同埋佢哋呢都有時都會有啲爭執嘅。咁同埋今日隊波個起伏係好大，即係好似我哋每場個波嗰隊波踢出嚟嗰個內容，或者係嗰個學你阿菲力話齋嗰啲球員嗰個意志啊，或者嗰個團火都好似係個波動性係好大嘅，所以希望下季可以隊波團結啦，同埋個陣容穩定啦。因為上次決賽我都即係婉轉咁講話，每場都變陣嘅，咁同埋啲球員啲踢啲位都唔一樣，好似啲球員都好似有啲學你哋話齋有少少唔知冇心機定係好似提唔起勁咁樣咯。係啊，到你嗰邊啦。我覺得其實就即係可能係，因為我唔知係磨合定乜嘢啦，即係場波踢出嚟咧就好似即係冇乜即係好到肉嘅進攻咁樣，咁變咗好多時就即係嗰個入球數字就會比較少。問埋世榮先。最好是喺場上啲試陣咧唔好嘅，就係試陣太差，喺邊個11個就11個，打翻好啲，打翻好啲咁樣。但用最尾呢兩場嚟試陣，你覺得其實係咪情有可原？算唔算係？唔好，千祈唔好試陣。太多啲僆仔唔掂嗰啲唔識踢嘅，好似點解頭咁高，踢高咗唔掂嘅，成日都要揾緊好好經驗嘅打翻好啲，逼佢嘛，要逼翻上前嘛先。球佢都好少唔使入波咁，好似成班都好似。嗱，我就少少睇波，但係如果用咗成年嚟試陣都係試到咁嘅話，你覺唔覺得係一個問題，定係話真係我哋個 patience 唔夠呢？其實我哋都俾咗一季嘅耐性，咁希望下季會早啲隊波早啲去，即係喺陣容啊、磨合啊好多方面早啲去磨合咯。因為今季阿沙保夫同埋尼迪利都係季中先加盟㗎。其實1、2月、3月咧都有球員加盟，你變咗磨合嘅時間又要重新磨過啦啲陣容。上半季嗰個巴西前鋒大倫道又話唔啱走咗啦，雲貝基又走咗啦，咁啊域陀借咗俾人哋，咁其實成隊波都真係不斷喺度每個月喺度變緊㗎。我相信啲球員佢自己都好清楚個情況咯。喺外援方面變咗我哋外援好似蝕底咗咯，要靠班華人，咁但係你同人踢人哋都有外援，咁你就變咗成隊波好似好蝕底咁樣咯。你有冇覺得你印象中最好同最差邊一場賽事？其實印象中最好嗰場就應該係精英杯嗰場決賽，因為啲球員都好有決心去贏呢場比賽，跟住好有鬥志咁樣去拼搶。都係覺得係精英杯決賽啦。最差就應該係即係輸傑志嗰場6-0啊嘛。足總杯。足總杯輸傑志，因為啲球員都冇嗰份決心去贏傑志嗰次。
跟住導致即係原本可能唔使輸咁多球嘅，不過都最後輸咗6球。最差應該係今場，竟然，你係啊，覺得差喺邊個位？差喺佢哋根本就係全部都係冇團結，同埋佢哋有少少 hea 踢。呢一季你會點樣評分，同埋最好嘅球員會邊位？對你嚟講？對我嚟講，如果講 passion 嚟講呢，我覺得史提芬係最有 passion 嘅，所以我會俾佢係今季睇得好嘅球員嘅。其實老實講，咁我自己啊比較中意20號白志芬嘅，不過今年成隊波都踢得唔好啦。咁亦都雖然好攞咗杯，但係成隊波今年起伏好大嘅。咁我係一個真正支持李文嘅話，就唔係咁開心啦。咁希望嚟緊呢一季嚟緊下19至20呢一季，我哋個陣容啊，或者喺嗰個磨合啊、訓練呢，或者球員有嗰個積極性，我哋可以睇到咯。係嘛？即係其實我哋啲球迷唔係話好偏激，話要鬧啲教練或者係球職，我哋會支持佢。但係今季嘅表現真係特別啲，最後呢2場聯賽都幾令人失望咯。係，我就即係會想揀鄭少君嘅。鄭少君。係啊，因為其實佢嗰啲進攻其實都唔錯咁樣，即係而且佢係即係。年輕球員嚟講，佢嗰個有 potential 啊，即係有啲潛質咁樣。我希望佢繼續努力啦。咁你咧？我都係鄭少君，有攻有前啊嘛，佢可以守就守，攻就攻，即係睇我哋點睇咁可以。全季我覺得係尼迪利，因為佢真係為李文增加咗好多功力。如果你要留嘅話，你都會揀佢嘅咩？係啊，留尼迪利同埋沙普夫。我覺得係沙普夫。因為咧，佢啱啱入嚟之後咧，佢咧其實係打得非常之好，其實提升咗球隊嘅linking 係咯，會令到成隊波更加有精神，同埋係好 take 呢個 leadership 嘅一個 role 咯，我覺得。OK，咁如果問翻你，你成季如果10分滿分，你覺得呢一隊波成隊今季係值幾多分5、6分。6分。係。你希望下季見到啲咩改善？希望下季佢哋會更加努力，同埋更加係團結嘅。OK，thank you，Lucas，拜拜。